㗎，我哋都可以望一望啦。除咗相機嘅位置啦，亦都有好多手機嘅位置，大家一齊捕捉呢張咁有型嘅。投訴係咪啊？即係話，因為咁耐都冇用 Rosita 嗰啲打氣睇㗎係咪啊？我請佢哋兩位出嚟先。嗱，我哋一陣咧，我哋播一條片俾大家睇下，究竟點解我上一次嘅宣傳會會講就係話 Rosita 係其實咁多個女主角裏邊攻擊力最強嘅一個咧。哇！裏邊坐大髀啦，跟住人哋又唔知點解會同佢躺埋一齊啦。究竟呢度係發生咗咩動作咧？好擔心啊！其實咧睇呢條片嘅時候，我驚俾 Rosita 嘅 fans 一路話我。係啊。咁都係劇情嘅需要嚟嘅，係啦。咁但係點解我會做咗啱啱有啲做咗啲呢啲咁類似好似有啲壞壞地嘅事咧？咁就其實係因為個劇情咧發生咗一個好大嘅事啦。哇！真係講好似冇講。要睇啊！係，但係因為我想留個念想俾大家睇，咁所以我就唔穿太多。但係點解我會做咗一個好似壞？我哋首先請阿張振朗同埋阿 Tiffany 出嚟先。好啦，你個請珊姐，可能我哋要係啦。好，呢個時候我哋係咪大家要揸住支槍嚟一個好型嘅 pose 啊？好，我哋一齊嚟個型嘅 pose 先。阿 Jess， 你使唔使揸支槍啊？俾你。有冇槍啊？有冇多支槍俾阿 Jess？有啊，真係有啊！我哋要型就一齊型㗎嘛，係咪先？好啦，咁我哋一齊諗下咯喎，我哋一陣影嗰張相，大家我哋第二排嘅 artist 朋友，你哋又擺啲咩型嘅 pose，加埋阿 Jess 就不得了啦！